嚟到 SNG130嘅直播。好，歡迎嚟到 SNG130直播啊！足總杯初級組，南華對陣中西區4強比賽。陣容方面，南華龍門雲天樂，後衞98號何植軒，19號伊藤宏明隊長，18號陳正軒，跟住5個中場，左手邊黃俊、歐文樂17號。再加埋90號葉禮濤，10號郭廷謙喺中間支援住前邊，再加埋11號嘅何成淵。咁前邊兩個啦，都係小矮人2人組，黑田綠豆，再加埋廖益成啊。南華後備咧就8個啫，蕭柏林、李仲、李俊賢、蕭子朗、李俊文、簡君賢、胡建日同埋蔡子圖啊。睇下陣間有冇啲彩蛋又收落佢個頭。唔係，杯賽上場。呢個運就俾到 Marco 嘅 ，Marco 再俾翻過嚟廖益成啊，過到一個喺邊線度一路自己走落去，但係6個對2個有啲難度喎呢球。過到先，仲要陳宇落少手拉住佢嘅，一斬啊波真係少少。伊藤嘅一個直線俾咗上何成淵位嘅呢個波。何成淵想吸過，吸嚟攞多少多空位，俾到廖益成，廖益成俾翻何成淵一個溫度，俾翻廖益成。夠力㗎啦！大把空位之下。吸一吸，對住一按溫啊，俾人哋一路推住，人民未出界。冇啊冇啊！力成撩嚟遠處，但係冇人啊，後邊有個黑田喺度，黑田俾佢嚟中間，黃俊自己左嚟地上，本身就俾翻基奧雲嚟，基奧雲嚟斬入嚟中間省到人啊！但係就呢邊就艾倫同埋呢邊嘅就何成淵，艾倫左吸右吸，咁啊斬喺中間射到㗎。邊個嗱佢？俾我嚟基奧雲嚟，基奧雲嚟睇到嘅，穿到。艾倫一嘢逼到嚟，有冇事？冇事啊！冇事喎，身體碰撞啊！呢個左路俾翻機會話嚟散過嚟散中人，呢個大嘅中場明顯俾到直線黑田，望到廖益成，但係黑過嚟自己射啦呢個。我腳都得㗎，我睇波㗎，縮揀一個最淋雨嘅地方嚟喺度挑戰自己。散過嚟中間嘅中手，門落啊！呢邊搞掂，第二腳都係唔夠益成。到再俾翻過嚟，艾倫再對住甩 pair 㗎，甩 pair， 冇事啊！呢下佢純粹係死啫，遠都費事撩，費事斬啦。會你咁樣控翻轉頭啊！買到呢啲爆紅嘅情況啊！係啦，而家科研益成話接定一個短波，呢個係唔識打遠戰嘅地方。唔緊要嗱，何直識啊！中間過嚟一聲嘛你，就翻嚟封咗佢另外一隻腳先，因為俾白俊榮做啦。呢一隻啊！白俊榮斬落嚟，機會運嚟瞓低咗，但係全部瞓低晒之下，我係水頭時睇腳射埋嚟啊！比賽啊，仲你睇呢個回後邊，你望下。嗱，你睇下停咗㗎。嗱，所以都話啦，球證1分鐘都好唔夠就吹完場，咁就但係呢一個戰仗。大腳撩上嚟，何成淵俾到14號黑田，黑田吸一吸啊，過唔到。咁但係呢後邊仲有多個殺出嚟，係咪何成淵嚟嘅？係啦，黑田。咁我哋中間歐文樂俾我哋黃俊都俾多嘢啊，俾到㗎。廖益成冇越位，廖益成斬我哋中間遠處頂落嚟啊！開大啊！你太近啦，開過嚟遠處真係我就係非洲裔球員啊！斬過嚟遠處，底線傳底，龍門球。但係應該上翻廖益成㗎啦，廖益成俾人攬到，但係廖益成，點解廖益成？有師傅啊！你見佢縮晒入去啊，呢度頂翻上前，我塞緊波啊，但係摟咗喎。咦？又底線傳底啊？停中喎，咩事？我係底啊！咦？精華嚟喎呢個。咦？精華加一。阿陳正謙就好快又幫手嚟綁，係啦就嗱你要讚下你啊，艾倫就都有好多好乖幫手幫人打。佢仲衰啊！佢咁樣報復式打爭嘅嘢。斬過嚟中間，包你小心啊！頂到㗎。叫
所以而家係啦，嗱要快。係講翻咁我哋中間大家搣晒之後，小心啊嗱，咁樣俾陳建年升咗上嚟，好彩雲天樂反應夠快。啊點解啊？你講啊？點解會推咗喎？俾到我哋黑田，黑田自己射啦，黑田。黑田自動撞啊鄧光豪隻腳，但係就撞錯方向，包咗要話不尊重呢以個後補習黑田唔係一個前鋒嘅問題。仲俾雲天樂，應該擺雲天樂嘅龍門後邊啊！跑得好快啊！咁林仔精好啦，咁嗱呢下就嗱個軍速飛人喺快，哇咁樣碌入去，乖仔喎呢度碌入去，應該陣間等佢飲完再收翻嗰支水擺地本上都冇。其實睇下得唔得啦？如果李俊賢，而家你揾人睇睇白俊榮，係啦，見到蕭志昂嚟啦，係咪走咁快？係啊，黑田嚟嘅，死啊呢個俾！帶佢中間再俾雙前。哎呀，呢個就先落得大就出咗去側邊噶啦。睇住嗱，我問你後邊後邊漏晒，睇住白俊永啊！嗱，再半場波死啊！呢係未住，睇呢個咗㗎。仲有㗎，呢個俾佢頂。有7分鐘拍定時間。手榴彈抌入嚟，頂翻出嚟，有冇執到色咁多？有啊，大波中人，再穿裝一溜啊！死啊！呢個嚟到呢邊啊！好嘢！佢淨係留一隻咁多入邊瞓覺。撳晒低晒頂落嚟，出咗去。嗱，俾得益啊！應該嚟呢邊。係啊！俾啦！係啊！好嘅好喂！黃子，哎呀，踢咗落去呢一邊。都成問題呢個時候。喂，佢真係斬啊！佢斬俾人少係。燒紙。阿田控定，就咁啦。自己唔射，中間，李俊傑，射啦！李俊傑自己射啦，冇問題。哎呀！好啦，呢度郭定謙，呢個係橫邊俾人推咗出界，都係我同講下都要俾啊！唔好再投訴啦！大公旗啊！南馬波喎，大公旗咗啦！喂，你韓正比奇都俾牌？唔係喎，個韓正之旗喎，我拗緊數喎。韓正係俾南馬波嘛？又俾翻南華波，又有牌。韓正俾南馬波，咁你點攞隻牌啊？定謙，但係俾唔到啊！踢高！撩起！好嘢，郭定謙，小子兩再攞波。郭定謙啊，係啦，要高少少啊，過到尤師傅，但尤師傅食翻佢個身位。郭定謙偷得翻，喺街度一擁住出界。要俾佢攻啊！而家就叫阿黃志英企埋上嚟，保時成5分鐘啦，差唔多。好嘢！嗱，黑田就恭喜南華晉身決賽，但我哋繼續睇住先，真係打得好好，將士用命嘅一場比賽，好地地一場比賽。南華晉身決賽，將會對住下一場嘅對手釜山島見。CSSSNG 130